我哋話咁快咧，又翻返嚟酒店嘅位置啦。Johnny 亦都長話短説，咁今日就係我哋喺曼谷嘅第20日，亦都係我哋拍咗呢個節目嘅20集。一直以嚟咧就多謝觀眾去追隨我，跟住我一齊每日去睇我嘅影片，亦都留意住我每日嘅進步啦。呢度咧要再一次多謝你哋。咁冇你哋咧，亦都唔會令到而家嘅 Johnny 係一步一步咁成長，因為我知道。雖然而家仍然都係得小貓幾隻睇我頻道啦，但係我知道我嘅努力咧之後咧會重見天日嘅。咁亦都講講啦，喺呢另外嘅10日裏面，我有咩嘅體會咧？就係體會到真係要快啲學識泰文啊！因為而家Johnny住嘅地方咧唔係一個旅遊嘅位置啦，咁所以我唔識泰文嘅時候會有好多個阻滯，例如會買食都買唔到啦，或者係一個 call 車都 call 唔到啦，截車都截唔到啦。咁呢個係 Johnny 自己選擇嚟嘅，都唔係一個抱怨，只不過係當你脫離咗個旅遊區嘅時候咧，你係一個外地人就會變相啦，人哋就會有少少詫異，點解你留咗喺度，但係又唔識泰文，咁人哋就會想知道你留咗喺泰國幾耐嘅時間咁嘅情況咧。二嚟就係、都真係好感謝呢段期間一直出現喺我身邊幫助我人啦，例如我附近嘅一位伯伯啦，佢其實3番4次咧喺佢嘅屋企啦。望落嚟，可能有時見到我企喺外邊，截30分鐘截唔到車嘅時候咧，佢亦都會行落嚟想嘗試幫我啦。咁當然啦，佢知道大家男人同男人之間咧會有一個可能會怕醜或者係點咧。佢一落嚟咧，佢唔係好強硬話去幫我，佢係留喺我嘅側邊遠處啦，暗中去觀察，睇下我需唔需要幫手咧，或者係睇到我成功上咗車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係上翻自己嘅單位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貼心嘅男人，即係我所言之咧，佢當年後生嘅時候咧，應該都有唔少嘅女性死喺佢嘅溫柔之手入邊。咁未來嘅期望亦都係一樣啦，希望我哋頻道越嚟越多人識，同埋Johnny講嘅越嚟越有文有路啦，同埋亦都會係拍嘅片呈現到嚟講越嚟越豐富同埋有故事性，令到觀賞住我影片嘅你咧都能夠從中學到，去感受到我喺泰國遇到嘅一切。咁我係Johnny，有你哋嘅支持會令到我頻道成為一個更強大嘅存在。感謝你哋一路陪伴住我。咁我哋下一部影片再見。